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2月27號，我係 Anna。潮濕春天，我同5位好友去南丫島1天遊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我哋一行6人係坐11點10分嘅船過去索罟灣。今日天氣氣清又唔熱，一大朝早呢已經好多人喺度搭船。船嘅班次呢係每15分鐘一班嘅。座位好舒適，船程大約30分鐘就到達咗南丫島㗎喇。果然都好多人，空氣就好清新，有間郵局，同埋風景都好宜人。經過區議會就係榕樹灣大街，食肆林立，中西式都有好多食海鮮嘅酒家。經過咗南丫島不斷鄉事委員會，就亦見到好多歐陸情懷嘅食肆，我哋揀咗呢間 BBC View Restaurant 食午餐。門口呢寫住我會為你做到最好。Lunch Special Offer 呢有 A、B、C 3個套餐可供選擇。餐廳細細間都充滿咗歐陸情懷嘅，佈置得好靚，有條走廊通往出邊 Sea View 雅座。吹住海風閒談，望住咁靚嘅海景，共進午餐係別有一番風味嘅。行到有啲頸渴啦，朋友正在斟緊水，凍嘅摩卡咖啡唔錯，仲有凍蒸餾咖啡。朋友話熱嘅蒸餾咖啡呢，因為加咗奶，溫度凍咗，比起凍嘅冇咁好飲。凍嘅地漏咖啡呢，味道都幾香濃。南瓜湯味道都好嘅，有南瓜粒，但係呢就唔夠滑。蒜蓉包都好食嘅，蒜蓉味都夠香脆，又唔會太硬。呢個夏威夷批呢，好豐富，有拉絲芝士嘅，味道呢都唔錯，但係呢就冇脆餅底嘅。烤火腿嘅香味同埋菠蘿嘅甜味混合咗一齊，相當之好食。加配埋呢個拉絲芝士，簡直係一個完美嘅演繹。法式燒春雞呢，雞皮都烤得幾香口嘅，同埋肉呢都幾 juice 嘅，味道唔錯。咖喱薯角呢都香脆軟腍，好食嘅。呢個乾炒豬扒意粉呢，火候控制得啱啱好，意粉呢都炒得軟彈好食。加咗羅勒呢，味道提升咗唔少。豬扒呢，味道調校得啱啱好，軟腍好食。一餐咁歡樂嘅午餐呢，食飽飽啦，又開始我哋嘅行程。6個人呢，都係食咗443蚊啫。以下係今日餐廳嘅 menu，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喺咁有歐陸 feel 嘅環境，對住個海食午餐係唔錯嘅選擇。頭經呢間南聯金卷食品，佢係出名賣醬料嘅。朋友呢就喺度睇緊，我呢最後就買咗呢個椒鹽白飯魚，就40蚊一盒嘅，相當之脆炸好食。沿路呢都幾多餐廳食肆嘅。佢哋用單車同電單車做交通工具都有啲危險。沿路呢都係有指示牌嘅。跟住下呢就有啲茶餐廳啊、餐廳啊咁。有德福呢係賣班蘭蛋糕嘅，仲有啲豆腐花，同埋啲雜貨鋪，家家戶戶都種咗啲花。皮皮士州呢就有自家製雲呢拿橙味汽水。原來呢都有啲好特別、好靚嘅花，連桃花都有。呢個 S 家呢連濕疹 lotion 都有。呢個賣印尼嘅衫嘅。經過呢個大灣新村，途經呢個電興阿婆豆腐花，我哋呢就要咗3碗，6個人試下。佢嘅豆腐花呢都幾滑嘅，但係呢就略嫌甜咗少少。家下呢就俾我哋遇到阿婆。佢呢好 nice 嘅，同埋和善，好用心咁為我哋介紹啲植物，有炮仗花啦、百合花，同埋呢啲紅色嘅花。都見到有人中招嘅，
我哋繼續向前行，見到輝記釣蝦蟹場。去咗輝記呢，再試豆腐花。佢嘅座位呢更加舒適嘅，係可以呢望到洪聖爺灣嘅。如果夏天呢嚟呢度游水呢，係唔錯嘅選擇。都係好大隻嘅雀仔喺度飛過。佢嘅豆腐花呢都非常之香滑嘅，係有濃濃嘅杏仁味，食落去呢非常之香滑，幾好食嘅。洪聖爺灣呢啲沙都幾幼嘅，啲海風吹埋嚟幾舒服。喺個打卡位嗰度打下卡先，再向住索罟灣嘅方向前行，都清晰咁見到三支煙通，再見到指示牌。我哋而家呢就上去南丫島風采發電站嗰度睇下風車，都可以清晰咁見到風采發電站嘅風車嘅。裏面有個公園可以稍事休息，然後由呢條樓梯上去觀景台睇下。上到頂有個涼亭，有幅歷史圖解，都不忘同三支煙通打返張卡先，都可以清晰望見個風車。然後呢，沿路行返出去，再向住索罟灣嘅方向前行，多數呢都係平坦嘅路嚟嘅。呢個位置呢都可以清晰咁見到三支煙通。今日陽光唔係好猛烈，加上又有啲風，行起上嚟都好舒服。再途經穿過輝記馬拉村，向索罟灣方向。咁呢，就而家沿住呢條路呢，就由榕樹灣行返過索罟灣啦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有少少暗斜嘅。呢陽光普照，都係呢平路呢係比較多嘅，都會行大約1個鐘頭左右。路呢都有樹蔭嘅，都係一條平嘅直路嚟嘅啫，就係呢啲咁嘅斜彎位啦。所以呢就到咗最高位啦，可以遠眺到個三支煙通，同埋呢太陽都開始落山啦。景色都唔錯，我哋而家呢都開始落山啦，預計呢半個鐘度呢就可以到達到索罟灣啦。行下行下呢都到咗蘆蘇城村啦，沿途風景都唔錯，村民都有種下木瓜啊、虎尾蘭啊嗰啲植物。山頂上呢都見到一群群嘅白鷺，連奇異果都有人種。去返榕樹灣嘅指示牌，然後呢都有啲海鮮酒家嘅廣告，有介紹索罟灣嘅路牌、天后古廟同一幅好靚嘅塗鴉。到達咗索罟灣第一大街，由碼頭行入去，第一間就係天虹海鮮酒家。手信鋪都閂咗門，仲有富記海鮮酒家。睇佢啲海鮮呢都幾靚，同埋生猛嘅。最後我哋選擇咗桃園海鮮酒家食晚餐，我哋係要趕7:7嘅船，而家已經6點。好出呢酒樓嘅海鮮種類呢都幾多嘅，啱先呢仲可以睇到日落嘅景色，相當之迷人。喺咁優美嘅環境底下食晚餐，實在係好享受。我哋今日係揀咗1、2、4、8 6人套餐。椒鹽焗鮮魷爽中帶腍，椒鹽味都幾濃，爽脆好食。黑椒胡椒蝦呢，我係覺得係今晚最好食嘅。胡椒呢都好惹味，叉肉呢都好新鮮爽口，每人有2隻。呢碟豉燒炒蜆呢係餸嘅，味道都唔錯，但係呢蜆肉就唔夠肥美。蒜蓉粉絲蒸扇貝呢，味道都鮮甜嘅。但係呢，就略嫌蒸過火咗少少。粉絲呢，索咗扇貝汁呢，都好甜味好食。扇貝呢，就唔係太大隻嘅。沙巴龍躉呢，肉質都幾新鮮嘅，但係呢，略嫌就蒸過火咗少少，就唔夠咁滑。海鮮炒飯味道正常好食，
仲有生菜同埋生果。6人套餐就食咗1248，我就覺得呢，朋友開心相聚呢，無論食乜嘢呢，都係特別美味嘅。鎖匙返中環啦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